哦，腹直肌未抽。抬一抬下，落去先，再落去先，唔好用力。好，係。好，落去。兩指。好，係。落去。再嚟一次，係。尋日芬姐同話我一指多啲。好，係。手指大啊嘛。係。都係兩指。俾佢自己抽。俾佢你自己抽。喺我上面。好，你用力啊，係。等陣先，唔得，你冇倒落去。好，係。左右擺下。識唔識到？東部都。即係兩指係打平咁嘅意思係咪？係要平放。要平咁樣。左右頂下。即係有啲人大嘅就三指，係兩邊摸到。係。你就可以俾客人都摸一下，然之後呢度中間，係起。都有兩指呵。因為每人測法唔同嘅。好起。有啲人又拱高隻腳係嘛？呢個仲大啲咁，我覺得後邊。產後咧個肚咧就要做得深入啲。即係時間長啲係咪？長啲嘅。佢第一步咧，佢先同你大面積咁樣上油。上油。基本上好難做嘅，為人都做到有效。佢呢個肚咁靚，我寫咗兩個。話佢個肚生咗兩個咁靚。我又冇咩紋啊，我兩個都冇咩紋。我以前以為我自己係疤痕組織會好多痕啦，又唔覺得個肚有痕。你冇肥好多係咪？唔算好肥，都冇乜點肥過。肋骨都好硬。啲肋骨位都要多啲去鬆佢。起碼要做10個療程係咪啊？係，我哋最少係10個。一個療程10次。10次啊，10次。嚇死人！咁隔幾耐啊？一次啊？我哋如果佢有時間嘅話，就隔日。哦，咁隔日近㗎。做，佢都咁近嘅。呢個大拇指要用力係咪？拉分咪？係都要用力㗎，即係其實都係往上推、往入邊推咁樣嘅一個動作，因為你腹直肌要將佢收埋嘛。跟住你前身嘅方向係向上㗎嘛，跟住就有意識嘅就係向上向入邊腹直肌呢個方向。佢依家咧就先鬆開你最表層嘅腹直肌，因為你頭咗 BB 之後咧，你表層咧會好緊張嘅，就你張開咗，有啲媽媽咧，佢點解需要按摩肚咧？佢表層嗰個腹直肌咧，由於過度嘅伸張拉開咗啊，佢自己翻唔翻去嗰個彈性？即係好似條橡筋已經拉到最盡。僵咗，僵死咗。係啦，所以咧佢就一直翻唔到去，就需要咧通過按摩咧，將佢嘅嗰個筋膜啊，嗰個肌肉啊，嗰個狀態回復翻去。佢有翻嗰個血液循環變翻好之後咧，佢有翻彈性咧，佢就會變得更加好啲。所以點解即係好似之前點解話古化習肚係因為佢哋本身好耐以前係有呢個傳統去按肚，雖然佢唔知道按肚係令到佢啲血液循環好咗啦，令到佢嗰啲肌筋膜嘅張力變翻好啦，但係你係好似佢哋咁樣係用油去按佢嘅，撫摸佢嘅，就起到個咁嘅作用啦。嗱，依家我哋就同你鬆解佢咧，啲肋骨嘅，應該 feel 到嘅。好緊。當你今朝早嗰個課都係咁講嘅，當你身體有地方係處於僵嘅狀態，你嘅血液循環啊各方面唔會好嘅，你就長期處於一個緊嘅狀態，就冇辦法自己掹得翻。好犀利㗎，佢考埋咗正骨師嘅證。
唔係，其實我哋個整骨又唔同正骨嘅喎。哦，我明。佢又唔俾我哋嗰啲拍骨嗰啲話又唔俾你做嘅喎。哦。係啊，其實同按摩同埋整骨之間。但係其實我通嘅，我同你講，因為如果你嗰啲骨骼咧有嗰啲搖即係排位異常啊，其實同啲肌筋膜有關。係啊，就加啲嗰啲拉伸嘅比較多啲咁咯，嗰啲手法嗰啲多啲。哦。佢哋嗰邊好嘅，即係可以不停咁震收嘅。係啊，可以㗎。你係自己做定係？我唔係，我出去，我冇自己做。哦。不過我而家都想自己做喺屋企有一日啊，俾1-2日時間喺屋企。哦。跟住依家就係去鬆你入邊嘅筋膜，即係你應該 feel 到嗰啲，你入邊嗰啲筋膜係喐緊嘅。依家係鬆緊你內臟嘅筋膜啦。呢個係向外嘅喎，咁樣係咪？冇嘅，佢都係向上推，向上。係。嗰啲肥嗰啲就要真係深得好入啊，深入少少咯。呢個內臟嘅咧都緊要嘅，因為啲阿媽咧，你睇懷胎10月咧，佢嗰堆嘢咧全部擠喺一個位嘅。有啲媽媽本身佢有啲慢性炎症各樣咧，佢就會造成黏連啊。佢由獨立嘅獨立嘅氣臟，佢就會黏埋一齊。所以有啲媽媽咧，即使佢好瘦，但係佢生完咗小腹大，其他都細嘅，就係小腹大，我哋就要考慮佢係咪有內臟筋膜嗰啲黏㗎啦。一旦佢黏連咧，佢上唔翻去嘅，佢上唔翻去個情況下咧，佢就會壓迫到個子宮，子宮又壓迫到個膀胱，而佢造成漏尿啦。所以你唔好話漏尿就係盆底肌咁，又唔係，係一個整體嚟嘅。所以點解我哋做摘肚？係因為我哋整體上面去處理佢嗰個產後問題。就好似頭先慧玲係鬆你個肋骨嘅，點解你肋骨咁緊嘅？其實我哋馬上就要考慮到，有可能你個呼吸有問題，因為佢會影響你個呼吸。係啊，我呼吸有問題。係啦，影響到你個呼吸咧，仲有一個問題就係點咧？我哋呢個內臟啊，佢除咗係要個盆底肌托起身佢之外咧，佢仲需要你一個好嘅呼吸咧，將佢吸起身。佢哋係一個桶狀相輔相成嘅。如果咧你呢個吸呢個功能曳咧，我下邊個盆底肌硬好多架嘅，所以咧要整體咁處理，由上到下處理好佢。所以做呢個咧要比較醒先做得到，蠢啲嘅人做唔到，因為佢冇辦法去想像嗰個空間啊。呢個又有少少痛，即係有少少感覺。呢個痛難受？咁難受。仲想佢繼續按係咪？係有感覺嗰啲。所以有時咧，我哋都會問客戶嘅，啲媽話：哎呀痛喎，咁我哋就要問佢呢個痛難受嗎？佢話唔難受，咁就證明可以繼續嘅。甚至乎有啲阿媽中意呢種痛。每當我按呢個位嗰陣時咧，我個後背就會反射嘅，我就知道我呢度肯定係好黏連，因為我個肚臍度做咗3次方鏡咁。所以你唔好睇話無創咋，佢一支細細嘅管入去，其實佢入去唔理咁多嘅，就穿過㗎。所以佢造成嘅創傷都多嘅，其實，只不過肉眼睇唔到。喂，你聽日去兩個下午？係啊。你下午去咗邊個度啊？下午係兒都差唔多做完咯。仲有2次定3次啊？唔記得。有冇瘦咗啲？
冇，佢自己點睇？佢燒係燒咗翻去㗎啦，即係嗰啲腹直肌啊、內臟嗰啲，佢就係肥啫。佢肥冇辦法。你哋就幫唔到佢啦。係啊，佢自己唔揀係咪？總之頭先佢興緊啲蛋都食唔少嘅。係啊，啱個係啊係，個頭好大。一蛋都唔可以食少同佢講。我通常係先做埋呢邊，然之後再做呢邊，因為我哋個腸係咁樣去運動㗎嘛。然之後又係好似咁樣推入嚟嘅一個動作。唔得。呢個係要呼吸，要唔要配合啊？你可以嚟睇住客人嘅呼吸。你都可以叫佢。係。我唔願同佢講口，所以一直都有時係跟住佢個呼吸就得啦。有時你叫佢呼吸，佢反而唔識呼吸。係，佢呼又變到急咁。係啊。嚟個3次左右就差唔多。呢個都係可以將內臟提升。有啲人好似天生個胃啊，嗰啲內臟嗰啲低啲嘅喎。都有。好似有。好似我個弟婦好似就話係㗎。係咪肥嘅？佢又唔算肥，好似佢個真係遺傳。哦。然之後側邊有啲咩？即係中線跟住旁係旁3指4指。推到中間。
個就係練個腹直肌。然後你可以幫我放鬆嘅。好似一啲肥肉都冇咗佢。係硬咗啫。相對我哋啲蝦好太高。係啊。做得到過你啲咁嘅蝦，見到笑。係。所以我話如果翻去做嗰啲鬼婆咪有排做啦，只要做20個次先得咁啦。肥啊！但係我話唔好聽啊，你稍微瘦得到佢啲啲嘢，開心到死。係以前都有人問㗎，話你哋啲中國人係咪好識做嗰啲啊咁？就做完㗎啦。嗯。有冇？有記錄。然之後你。